喺高雄打狗領事館外望咁呢層咧就係88層高嘅樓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英國以前嘅舊領事館。國立中山大學，咁呢個係高雄領事館嘅後邊咧就係個高雄港嘅一個分行。喺呢邊咁我打狗領事館咧就喺呢邊啦，係啦，就喺呢度咁我哋朋友咧就喺邊度咧？就喺呢度啦，係啦，喺呢度，係啦。为什么呢？没有人。要不要签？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听不懂你的意思。你看，刚没有讲清楚吧？对。等会儿我签，不他签，那为啥呀？呢度有個燈塔咁咧咁樣過嚟呢邊咧就係呢個高雄個港口啦。咁我哋啲同學依家行緊，喺度行緊，係啦。咁佢哋喺度啦，係啦。咁都係過緊。呢個所羅門啊，呢個啱啱聽過嚟啦，我啱啱拎咗你號。我哋以前嘅先生阿李兆葵可一齊你經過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同學嚟嘅，啱啱聽喺呢度，係啦。咁另外送翻過去，呢啲同學有高雄港。啲旁述埋添啊！睇下要講。呢度咧就叫做佛光山啦。咁今日咧就係18號嘅晏晝，咁嚟到呢度，咁班同學咧就喺度行緊啦，係成班就喺呢度啦，係啦，上緊嚟啦，係啊，老殘遊記啊！佛光山上邊大佛殿，一路過出邊。影嗰個大佛嘅話，請行到嗰個請睇下影翻先啦。呢個阿音啲同學馬蹄新，大佛殿喺度行過去。哇！你數下幾多個佛？就係咁啦。呢度咧就係佛光山嘅大雄寶殿啦。咁咧呢度咧就係一個大嘅廣場。大雄寶殿條路。好啦，咁多。呢個叫做鄭成功寺。咁呢班同學，呢個就係鄭成功寺啦。19號啦，咁就下晝3點鐘到，咁我哋就嚟到呢個月潭。
耶！食物量3十左右。那么以现在呢，以小岛为界，继续呢往这个越南方向。越南是练文山附近的首都。派翻呢張高鐵飛俾個位，自己拎住自己個張。咁其實上邊咧會有個座位編號嘅 ，A、B、C 3個人就一行，然之後 D、E 有一齊咁樣，即係3個2個，一行就5個位嘅。咁所以咧。